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跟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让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y， Della 好，大家好。近排咧个天气咧非常之好啦，咁咧又系我哋可以出去郊游嘅好季节啦，我都好中意去。但系咧就成日都遇到一个问题咧，都几烦扰下嘅，就系咧一出到去啲郊外地方啊，行下嘅时候咧就会咧俾啲咧啲俾啲蚊啊啲，或者有阵时候有啲嘅虫啊啲嘢咬到。虽然咧有阵时候可能咧就系蚊咬到痕痕地啦，咁但系咧我都亦都听过有啲朋友啊嗰啲嘅问题咧，哇！俾人咬到之后咧，直情系肿晒咧，甚至乎咧要去入医院，好严重噶。咁所以咧，其实可能就听落去蚊叮虫咬好似好简单，但系其实都可以引申到好严重嘅问题。咁啊，袁医生相信你喺咁多年嘅临床经验上边咧，应该都可以同我哋啲听众分享一下咧，遇到呢啲情况嘅时候咧，有咩嘅同类疗剂咧可以帮到呢啲嘅朋友嘅咧？好啦，咁我相信咧，我相信冇乜人未试过俾蚊咬噶，或者啊俾嗰啲嘢虱啊，或者咁咬过嘅。咁当然一般嚟讲咧，即系只不过系有啲痕啊，又好烦啊，咁啊，系咪咬咗肿咗块咁样啦？少少唔舒服啊，咁样嘅。咁当然啦，好多人都尽量避噶啦吓，嗰啲喷蚊、赶蚊嗰啲液嗰啲喷雾剂啊，蚊怕水啊，都尽量去用噶啦，或者着定啲长袖啦。咁通常我就着啲白色嘅衫啦，长袖啦，咁作一个障碍，咁唔好俾啲昆虫直接可以咬到个皮肤啦。咁但系当然啦，有阵时候咧嗰、那个可以几严重嘅，可以就是所以一啲所叫做严重嘅过敏嘅反应吓，呢直情系休克嘅，咁呢个就比严重噶啦吓。咁一般嘅症状咧，都系有少少红肿啦、痕痒啦，咁有时有少少灼痛或者刺痛啦。咁严重嗰阵时咧，就虽然好似荨麻疹咁样一块一块咁样嘅，咁跟住可能咧系呼吸困难啦，直情休克嘅咁样。咁当然啦，如果你真系遇到呢啲过敏性嘅休克嘅情况咧，咁你个人会面青、口唇白、飙汗啊。意识混乱或者冇意识，脉搏咧就加快，呼吸短促或者不规则，咁呢就好即系一种严重嘅休克性嘅反即系嗰种反应噶啦。咁呢种咁样嘅休克嘅过敏反应咧，都可能咧会危及生命嘅。咁有好多时候有啲人咧系第一次咬冇事嘅，第二次咧就咬咧就发得好犀利嘅，即系你身体咧系嗰种敏感反应咧系即系第二次先出现嘅吓。好啦。咁如果系呢啲咁嘅情况咬到，有时俾嗰啲毒虫啊或者蜘蛛咬啦，咁或者好快会出现个呼吸困难啊，严重嘅肿胀或者失去知觉嘅，咁当然要个即刻要求医啦。咁亦都有阵时有啲人咧，而家喺外国好兴咧，就出现一种叫做嗰只 Lyme disease 一种虱嘅，咁咬咗之后咧，跟住咧就好多啲古怪嘅慢性病走出嚟噶吓，咁所以呢个叫 Lyme disease 喺外国比较多，香港就唔系好听到吓有呢种嘅问题嘅。咁通常有啲鹿嘅风湿啊咬咗，咁有嗰个周围咧部分有啲红色嘅圈啊，咁呢个只能即系早期只系见到咁啫，曾记忆之中咧好似咬个地方有个一圈圈红色嘅啫。咁喺呢啲情况之下咧，喺医学上咧通常都系用抗生素嘅啊，咁即系或者避免。以后出现嗰啲心肌啊、心脏肌肉嘅关节嗰啲并发症嘅，咁但系咧呢、这个 Lyme disease 都其实唔系咁容易医嘅，亦第一就好难去诊断，因为佢个症状咧都系心脏嘅症状、肌肉痛啊，即系嗰啲并发症之后嘅，咁好多人咧，医生咧就会问下佢，你过去即系有冇曾经去呢啲咁样嘅，譬如嗰啲 Rocky Mountain 啊呢啲咁嘅地方啊，即系美国啊喺啲山度啊去旅游过咁样嘅。
好啦，咁我遇到啲情况，大家咧第一要留意一下啦，睇下嗰个患处咧，嗰个出边个外观点样样啦，咬系咩位置啦，啊，咁同埋咧咬伤嘅钳伤嘅位置嘅周围嘅颜色系点样样啦，咁样。好啦，简单嘅同我疗法指引，如果出现系肿胀嘅吓，浮浮肿肿嘅，第一件就系蜜蜂啦，Apis mellifica 噶啦，OK， 咁。当然啦，如果你真系俾蜜蜂咬亲嘅咁样，咁啊更加就容易毒攻到啦，用翻蜜蜂呢个疗剂啦。如果钉咬嘅部分咧非常之痕痒嘅，啊痕都好离谱嘅，咁就考虑蔓延清啦 ，Caladium Sequinum 啊 ，Caladium 蔓延清呢个疗剂啦。咁如果真系咧系出现休克咁样嘅，哇，咁当然第一时间就要要报警啦，吓、啊、要求助先。咁跟住咧就可以试用下碳酸 carbolic acid。carbolic acid 碳酸或者都是蜜蜂，蜜蜂都可以的，蜜蜂是最常人最多人会用的，咁除了那个碳酸仲可以，蜜蜂都可以的。咁当然啦，有的时候呢一般的咬伤那些呢，我们会考虑呢就用那个稻香的 Leadon Palestrum， 一般的叮伤咬撞即是针伤的。咁我哋而家咧，有啲人咧就要去打疫苗针下，咁我亦都教佢咧，即系有啲咩疗剂咧，咁我哋都会建议咧，就用嗰个稻香吓，因为稻香一般嗰种针刺受伤嘅，咁嘅后遗症吓，咁都可以咧，就系、是、如果要打疫苗针咧，都可以用采用呢个疗剂吓，到时用住先，或者先食再去打针，打针之后继续用咁样。好啦，如果你知道系俾种黄蜂钳伤啦，唔系蜜蜂啦。咁我當然咧就用翻黃邊嘅胡蜂嗰只藥，係 Vespa Cabro， 即係黃蜂嗰本身啦，唔係蜜蜂嗰個療劑啦。咁當然啦，咁黃蜂胡蜂咧，黃邊胡蜂咧 ，Vespa Cabro 咧係唔係咁常有嘅嚇、一般嘅藥店咧都未必會識有。雖然咧我哋嗰個大型嘅套裝裏邊咧，123支嘅套裝咧就都有喺度嘅嚇。咁、我哋全面，我哋基本上我哋喺網上提過嘅教過嗰啲療劑咧，嗰、那個大型嘅套裝120几张都有喺度噶啦。咁當然啦，除咗嗰個黃蜂嘅療劑，亦都可以用翻蜜蜂嘅療劑嘅。好啦，咁通常我哋預期效果會點樣咧？好快嚇、即係會減少炎症啊，減輕痛楚痕癢啊，咁樣樣令到你嗰、那個咬傷嘅刺傷嘅部分咧係會好快復原噶啦。好啦，咁除此之外咧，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咧嚇、遇到呢啲情況，咁通常咧，我哋咧就先將嗰個針頭咧，慢慢地用指甲或者消毒過嘅針咧，係挑佢出嚟。你記住挑佢出嚟。即係如果真係俾蜜蜂、俾黃蜂針到，係啦，你見到支針喺度咧，你就唔好攞手去。去拔佢，因为你攞手一拔佢咧，你就会夹一夹佢噶嘛，系咪？系咪？即系你个囊咧，系你可能夹一夹，咪将嗰啲毒液咧，系挤咗落个皮肤咯吓、你记住，即系呢样好小心吓，即系都系下意识都系噶嘛。哇，见到咪即刻攞手掹佢出嚟咧。咁但掹个过程里边，你要揸住佢噶嘛，咁你咪夹一夹啦，系咪？将佢个囊里边嗰啲毒液咧，更加注入咗落个皮肤下边啦，身体下边啦。咁所以咧，记住咧系。挑佢出嚟好啲吓、即系唔好夹到佢，唔好拔佢出嚟，挑佢出嚟好啦。咁、亦都可以用冰敷啊、冻敷啦、啊，嚟到减少肿胀同埋即系减轻个血液嘅循环咧，防止啲毒液扩散得过快嘅。咁清洁方面用啲番碱水洗下得噶啦吓，唔使咩用咩酒精啊，都唔使太紧张噶啦。咁当然啦，如果有金盏花啊嗰啲瘀伤咧，都可以爱嚟搽嘅，或者净用梳打粉卡水啊搽喺个患处，或者攞啲纱布咁。啊，攞啲即係棉紙啊，咁將啲梳打粉啲水咧，就患喺即係將個患處咁擠落去。好啦，如果乜都冇咧，如果你係露營咧，咁我打一次你露營都帶埋牙膏咁樣，咁啊搽下牙膏啊，搽啲落去都可以嘅。即係啲好像家庭嘅簡單嘅工具啦。咁呢啲可以大家可以用得到噶啦。咁通常我個最好嘅預防咧，我哋都覺得咧，都係個衣服嗰方面咧係著啲長袖啲。白色的衫 ，OK， 因为我自己有个经验咧，有一次我在加拿大喺读自然疗法，喺个自然疗法
課程裏面呢，其中呢我哋要去郊外去個 field trip 嘅，去睇嗰啲植物啦，咁個老師帶我哋去。咁我記得當時呢我就著咗一件長袖嘅，但比較深色嘅，間條好比較深色嘅貼身嘅嗰啲嗰件衫啦。結果呢就慘啦，因為深色呢嘩針到我呢就係差唔多發燒咁滯，總之成身係興晒咁樣。咁我想我知道呢我唔應該著嗰啲貼肉嘅，記住啊，唔好著嗰啲咁貼肉嗰啲咁樣嘅長嗰啲衫，就算長袖都好呢，記住千祈唔好著嗰啲深色嘅。最好就著啲好鬆身嘅，啲白色嘅鬆身嗰啲咁樣。咁呢個係最有效嘅。咁當然呢你可以去好多啲有啲趕嗰啲蚊蟲嗰啲啦。咁當然我仲有一個方法呢，就係呢個係以前嘅童軍嗰時候呢就出身去呢就食一隻療劑係 Staphylococcus 飛燕草。咁呢個呢係即係聲稱呢可以令到啲血呢就即係啲蚊係唔鍾意叮你嘅，呢個療劑 Staphylococcus。咁當然仲有就係簡單就係維他命 B1 囉。咁有啲就係100mg 啊，咁臨去嗰時候呢就食，咁希望呢呢種就你個血呢就會令到食咗呢個 B1 呢或者 Staphylococcus 呢蚊呢就唔會咁想咬你嘅，咁呢個都可以預防嘅。好啦，個別療劑方面呢我就逐一同大家再詳細啲講解一下啦。咁第一就嗰個黃蜂啦，即係記住啦，俾蟲咬，咁黃蜂咬親呢啲咁。咁黃蜂呢通常呢個症狀呢就係呢佢會覺得呢係凍敷會舒緩刺痛嘅，即係種種咁你啊，咁佢有時攞啲冰凍嘅嘢去凍水呀，咁好啲嘅。咁黃蜂嘅人呢一般呢都係好凍啦，即係嗡嗡嗡飛到西邊度，凍蜜蜂係好凍，好凍嘅。咁當然啦，咬親嘅地方又熱啦，又紅呀，又刺痛啦，有時係非常之腫痛嘅。咁用熱敷佢呢差啲，冬敷就好啦，呢個係好緊要嘅症型嚟嘅。蜜蜂嘅療劑呢係鍾意冬敷嘅， ok。 咁當然啦，有時尋麻疹之後呢都會出啲咁嘅灼痛呀，刺痛。好啦，蜜蜂嘅型嗰個療嘅人呢個病人呢係通常唔多口渴，即係佢有時呢你雖然佢你覺得佢有俾水佢唔想飲嘅，咁就係、是、記住冬風舒服啦，冬水涼呀，冬風吹呀，攞赤住啲涼下呢就好過咧，沖熱水涼啊，飲熱嘢嚇。咁呢個就黃蜂呢個療劑嗰個關鍵嘅症狀啦。好啦，跟住另外一隻就係蔓延稱 Galadium 啦 ，American Arum 英文名 American Arum， 咁學名就 Galadium Sicranum 啊，呢個就蔓延稱。咁通常咧係俾啲跳蚤啊、蚊啊、烏蠅叮咗之後咧，發現嚴重嘅灼熱同埋嚴重嘅痕癢。OK。咁 Caladium 嘅人呢就係、是、食煙就會差啲嘅。好得意嘅，點解咁提一提呢，咁因為 Caladium 呢好多時候呢我哋都係可以呢係用嚟俾人戒煙嘅。即係點解呢，佢 Caladium 呢個症型嘅人呢佢食咗煙呢就覺得個人唔舒服嘅。咁我咪戒煙囉，係咪，咁戒之後你食親煙咦唔舒服㗎喎，咁樣。咁所以有時候呢呢、這個嘅蔓延稱呢可以咁應用㗎啦。好啦，咁跟住呢就嗰個碳酸啦， Carbolic Acid。carbolic acid， 英文就 carbolic acid。 咁呢啲都係啦，黃蜂啊、蜜蜂啊、鉛霜之後嘅過敏反應，同埋記住有虛缺啊，呢啲少少唔同。acid 呢係酸型嘅人呢通常呢比較有虛缺呢種咁樣嘅感覺嘅。咁全身都沉麻疹啦，咁面部腫脹啊，嗰、那個脷腫脹啊咁樣。咁耳仔喉嚨脹到呢好似塞咗一樣，呼吸困難、充滿水泡，有灼熱嘅痕癢啦。这个是一种记住是严重的，差不多好像有些虚缺那种，严重过一般 的蜜蜂咬身的症状，呼吸开始困难了，觉得有一种过敏的休克那种的迹象上出现了。好了，跟着就是稻香了 ,Leadum, Wild Rosemary, Leadum, 通常呢都是一般的咬身那些虱咬身，那个症状很有趣的。Leadum 嘅症狀咧，即係咬嘅地方唔紅唔腫嘅，即係你摸落去，咦，涼涼嘅喎，冇乜腫，冇乜紅嘅喎。咁仲有咧，用凍敷、凍水沖涼會舒服嘅。嗱，呢個就 Leadum 啊，你記住喺同一療法咧，熱敷、凍敷舒服咧，係幫助你決定用邊一個療劑嘅。好啦，跟住就嗰個黃邊個胡蜂啦，wasp 啦，係 wasp 啊，即係黃蜂啦，咁都係啦，個症狀係刺痛啊、灼痛啊。好似被一支燒紅咗嘅針穿過一樣嘅 ，OK， 咁就
很多时候呢可能那些黄蜂肥都很快的，咬一次都不知道的，总之跟着又红又肿，咁亦都有时候呢严重啲呢佢会抽搐啊，失咗知觉呢，係目光呆滞，咁好明显呢佢似乎个症状呢係比较上呢係比黄蜂仲严重少少嘅。OK， 咁所以嗱，咁大家都认识咗呢几隻疗剂啦，其实都几够用㗎啦，一般嘅一般嘅蚊虫啊咬伤啊都呢嘅疗剂呢都喺一般嘅嘅情况呢都足够可以处理㗎啦。嗯，好啊，咁样咧，咁我哋有咗呢啲嘅疗剂喺个手里边咧，咁就唔怕咧，再出去郊游嘅时候咧，真系唔好彩啦，遇到呢啲蚊叮虫咬嘅时候咧，咁尤其是啦吓，有啲嘅朋友可能有一啲嘅好过度嘅过敏反应咧，而出现嗰啲嘅严重嘅问题咧，咁就即刻可以用啲疗剂咧都可以啦，就避免咗呢个咧受惊嗰个嘅情况之下啦。咁当然啦，头先医生提过啦吓，即系可以用一啲嘅防蚊嘅喷雾啊，或者系咧食嗰啲食定一啲 B1 啊嗰啲咁样咧，都可以有一个预防嘅功效嘅。咁所以咧，最紧要咧，我哋听咗呢啲嘅袁医生嘅分享之后咧，最紧要咧就系咧常备咗有嗰个嘅同类疗剂喺个手里边嘅，咁可以我哋有啲嘅大个嘅套装咧已经有齐晒嘅疗剂喺度咧，咁就真系唔担心咧，遇到咩问题嘅时候咧都可以即时咧有一个解决嘅办法啦。多谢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想查询有关嗰啲嘅健康产品或者系嗰个同类疗剂嘅套装啊，各样健康产品嘅问题，可以联络我哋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喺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想重温翻我哋节目，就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